呢個勁啦！呢個咧就係推車仔食點心噶啦，但係冇點心噶啦，就有個龍鳳喺後邊添，有個喜字。山頂纜車係咪？山頂纜車，嗱嗰度軍營啊嗱喂，嗰邊係軍營，呢個薯條同埋炸雞翼咯，同埋仲有少少沙律嘅喎呢度。呢個唔係配菜嘅。但係我哋冇食黯然銷魂飯，因為係食唔落啦。嗱呢度有寫啊喂，有寫要行幾耐啊？160分鐘。160分鐘。去到香港大學。哦。山頂環湖。差唔多4日。我哋又嚟到金鐘啊，同大家講下我啲烏龍嘢先啊。其實我唔係第一次經尖東站，我真係唔記得咗係點咧。我上一集咪話要用咗啲銀仔佢，然之後去買單程飛嘅。喺金鐘係要出站噶嘛，咁樣先至換乘到過海去中環噶嘛。咁又唔想出站喎，因為單程飛。咁你點辦咧？我哋只能係再搭個東鐵線過海嚟到中環呢度，嚟到金鐘呢度去纜車總站咯。行啦，嗰邊啊，行路過去啦。睇下啲經典嘅大廈啦嚇。呢個就中銀咯，呢度寫住噶嘛，纜車站。咁你行路又得，坐車又得啦。如果要坐巴士上山頂咧，就呢個啦，15同埋 X15。咁今日我哋唔坐巴士，我哋去纜車站上山頂嚇。老婆想上去山頂睇下，我覺得啱嘅。即係呢度坐15站。係啦，呢度坐，同埋咧，如果你玩夠之後咧，喺呢度坐翻6號又可以再赤柱，咁我玩到足為止啦。呢啲係坐巴士。坐巴士係啦。我哋坐纜車，梗係坐纜車，個巴士平啲，纜車貴啲，但係坐纜車。老婆就講啊，我都係好贊成㗎。你嚟到呢度咧，就完全係似香港啦。先頭嗰度咧就好悠閒啊，慢慢行唔使急。呢度咧就千祈唔好頂住後邊嗰個過馬路。同埋呢邊咧啲英文字又開始多翻啲咯。係啊，英文字多咧，要企喺度慢慢睇咯。係，所有嗰啲銀行就喺晒呢度。天馬街咁啊，嗰個軍營都好似喺呢度附近嘅喎，係嘛？仲有個扒房喎 ，Steak House 喎，呢度啊，換個角度睇下啲高樓大廈咯，都好嘅嚇。哇！啲高樓大廈，先頭係比廣州某啲地方仲悠閒，仲慢節奏。慢節奏。可能係咯，即係一過到嚟呢邊咧。行路都要急啲，行路都要快啲啊！行慢啲唔得啊！係啊，仲有瘋狂的叮叮車啦！我哋係可以轉多一個巴士站轉一個港鐵站過去嘅，咁唔轉啊，行過去啦嚇。其實就好近，係啊，仲有呢個建築物咧，嗰啲玻璃咧係特製㗎，佢係要彎嘅，有咁大強度嘅玻璃係要特製㗎。起咗好鬼耐啊！聽講話呢棟樓。今朝我哋揸車嘅時候咁會經過東莞啊嘛，睇見有啲灰蒙蒙，係啊，黃埔區、廣州黃埔區咧都覺得，甚至深圳有一部分都係㗎。就覺得哇，今日啲天氣咁差，上山頂值唔值得上啊？咩都睇唔到，睇霧霾咩？嗱，嚟到而家呢一度啊，我哋啊冇咗呢種憂慮啦。同埋冇工業啊。係啊，冇嗰啲重工業噴煙嗰啲啊。金鐘我都未嚟過，經過過。咁樣行就第一次啦嚇。相當於珠江新城係嘛？唔多係咁上下，因為好多政府部門喺度噶嘛。咁廣州啲政府部門咧就幾個地方嘅。東山區會有一部分啦。越秀嘅公園前附近有，但係最主要集中咧就喺珠江新城嘅啫。咁呢度都係好多政府部門啊，大家應該唔陌生啦嚇。喺呢邊過去，有好多領事館都係喺呢度嘅，我知道。冇錯啦，山頂纜車係咪？山頂纜車。嗱嗰度軍營。嗱喂，嗰邊係軍營，呢邊勁啊！
呢棟樓咁近距離都係第一次睇嘅。咁啊沿住呢條路咁啊行係㗎啦嚇，車好快啊老婆啊！係啊，第一次咁近睇見中銀大廈，裏邊可唔可以存錢嘅咧？真係唔知，應該得㗎啩。跟住就沿住嗰條路咁一路行過去纜車㗎啦嚇。着晒正裝，算少咗啦，因為都係有啲天氣熱啊。廣州啊，好悠閒，冇要求，係啊，個個都係 T 恤嘅。嗱，行出嚟嗰位先生又係西裝，着夾仔。唔係喺廣州通常着咁多西裝嘅咧，都係一唔係賣保險，都係地產經紀。地產經紀都冇咁多㗎啦。地產經紀因為真係太熱啦，梗係熱啦，你冇辦法㗎。嗱，嗰個有架巴士出嚟嗰度。行去坐纜車啦，唔止10萬8萬一個月嘅，揾得到嘅話絕對唔止嘅。之前睇一個又係講喺香港置業嗰啲影片，講個貴州的小伙子，咁咧佢就嚟到香港做投資銀行啦，類似就係即係叫啲老細俾錢佢去投資嗰啲啦嚇。貴州的小伙子1000萬買咗個唔算豪宅啦喺香港嘅物業啦，咁咯。咁啊喺你有能力咧，佢手頭上可能有資源啦，呢位小伙子就可以跨越嗰個階層。而家係中午差唔多2點，嗰啲人都應該趕住開工㗎，我哋再行。喺右邊呢度轉過去就可以上得對面就係嗰個叫咩名啊？嗰棟建築物成日喺啲紀錄片度睇到嘅咧。冇錯啊，終審法院啊，終審法院對面呢度係啊，梗係好睇啦。哇！呢兩棟建築好睇啊！終審法院咯。哇！嗰棟好睇啊！有啲舊建築啊，有種好似喺美國嗰啲咁嘅。呢個唔係呢個英式嘅，點會美國咧？係。你鬼知咩色？係啊，英國係英國。咁啊前邊咧就係李生啦嚇，長江集團。你知唔知長江集團係咩？長江集團啊。啱得人哋話香港咧有種精緻感就係咁解啦。同廣州唔同㗎。廣州啊真係啊好悠閒啊。悠閒。拖鞋先啊吧。係。呢度啊個個着晒啊老西啊。係。咁啊同埋呢度停車會唔會整個大灣區最貴嘅地方咧？3個鐘頭，你睇到？喂，星期日3個鐘頭係300蚊啊！嚇，唔係星期日2個鐘頭都係300蚊啊！150蚊停車費啊！長江集團梗係啦。哇，快啲行啦！呢啲真係要。哇！呢度同屯門真係啊，完全係啦，完全唔同啦嚇。屯門之係嘛？屯門有某啲地方仲冇廣州咁緊張。嗰種感覺啊，嗰種鬆弛感啊。個個快快脆脆買啲小食，中午咁啊翻去食噶咯，或者食完就快啲翻去寫字樓咁咯。哇！呢度咁熱，着住辦公室好多好舊冷氣。啲冷氣凍到不得了啊！應該對面就係匯豐銀行。嗱，對面經過一段時間步行，我哋終於嚟到呢度啦嚇，就係前邊呢嚿好有趣嘅建築物呢度，呢嚿裝置呢度，咁啊過對面馬路啊去坐纜車，住喺上邊嗰啲會有工人揸車送佢落嚟噶嘛。我知佢哋點解咁長壽。係，我都知點解佢哋咁長壽，成日要行山，梗係長壽咯。好鬼死行得㗎。哦。一翻到去啊！哇，都咁多人㗎喂！200米都唔捨得。上次我嚟到係好少人嘅，唔算多啊，唔算多。翻到去啲人啊，200米都要菜田雞。係咧，喺香港啊要行嘅。唔鬼試下。喂，纜車到啦。係啦，終於到啦。哇！山頂纜車。係。我第一次嚟啊，我。你第一次嚟？係啊，我未嚟到呢度啦。咁啊問清楚啦嚇，用八達通嘅話咧，來回有優惠，但係現場購票咧優惠係一樣嘅。咁我哋就買來回飛，就唔用八達通啦。單程136，來回168。來回108啊嘛。168。唔係108啦，啱先睇唔到咩？
上一次我係朝頭早嚟，好少人，但係諗唔到今日咁多人啊！咁啊，如果有八達通係會再快啲嘅，因為其實都冇乜所謂啊，佢嘅運載能力都係好強嘅。不過我哋咧打算唔係淨係買飛，我哋會睇到個展館，又或者上到去凌霄閣最高嗰個位置嗰個展館嘅飛咯。買住買。你係買咗呢個飛啊嚇，係包埋一個美樂體驗館嘅來回飛168蚊，其實咧就俾多60零蚊嘅啫，咁啊，都想睇去，梗係睇埋佢啦。咁難得同個老婆嚟得到嚇，咁啊纜車就來回嘅，再加埋呢一個。咁啊，帶大家亦都可以睇下啦。從業者就難講，即係領隊啦嚇。因為我都覺得冇乜香港觀眾係會上埋呢個美樂體驗館噶啦。纜車你哋應該係會坐過嘅，應該坐過啦。你細個時候應該都坐過啩嚇。咁我係第3次嚟，第一次阿三叔帶我上去啦，落嚟都係坐纜車嘅來回啊，八達通有優惠咁啊。咁之後我問過嗰個職員哥哥，咁佢都話其實你買飛都一樣嘅咋，都係有呢個優惠。咁啊，老婆冇八達通啊嘛，咁咪去買飛咯。係啊，都多㗎，前邊都多人排隊㗎，但係佢好密嗰啲車。係啊，如果國慶嗰時就唔想嚟咯，冇心情。哇！排隊排成咁嘅。咁嗱過多2個星期就國慶啦，咁啊而家我哋係嚟定先，咁啊啱晒啦。但係依家係最少人。係啦，而家就最開心㗎啦，嚟得。即係少人啊嘛，多人啊，真係。嗱咁啊呢部車上唔齊，咪下一部車咯，係咪？唔使自己都唔想去。哇！有少少似即係檳城嗰個星期三。檳城嗰個再斜啲啊，好似。嗰種車咯，山頂纜車。好多旅行團。好多旅行團。咁我覺得呢部車應該上唔到啦咯，可能上下一步。同埋佢應該係唔可以企嘅，同埋我已經證實過冇分頭等次等㗎嚇，越前越好。佢2卡列車一齊添喎，中間係通嘅。哇，上晒去都得喎，喂！哇，真多人喎！真多人喎！你睇幾斜，都幾刺激㗎！哇，你睇斜到，哇，有離心力喎！嚇！哇！同埋會見到隔離有人行上山嘅，真係好身體。咁咪一路行啦，我可以睇到嗰啲高尚住宅區應該係，同埋會掃嗰啲樹葉㗎咯。咁啊，全部都係遊客嚟㗎啦。喺隔離仲可以睇到舊嗰幾款纜車。真係住喺山頂。住到咁高係一種咩感覺咧？日日都要坐呢啲車落。唔知啊，梗係坐巴士㗎啦。住得嗰啲有工人㗎嘛，肯定係會有工人嘅。如果唔係點住到咁高啊？係啊！哇！你喺嗰條纜車嗰條路斜到呢個角度睇得到㗎喎。大家可能喺鏡頭感受唔到。哇！已經係45度㗎啦，已經其實45。你覺得呢個刺激定係檳城嗰個刺激咧？其實檳城嗰個都好斜。好斜㗎，我覺得檳城嗰個好斜。嗰個仲斜啲啦。呢個其實唔係好刺激嘅啫，都刺激，都刺激。而且你諗下咧，即係而家要做到呢一種咁嘅交通工具，其實就唔難嘅，而家呢啲技術。但係諗下100幾年啦嚇，100幾年做出嚟嘅 ，OK。咁當然啦，後期翻新過。嗰啲樓都斜嘅。係啊，所有都斜晒啦。哇！後邊好斜。45度。
啦，呢啲係咩嚟入咁樣。啊，向前望唔斜，向後望斜。同埋咧，不停喺度聽緊點解有迪士尼嗰啲音樂嘅。好鬼熱啊！我知點解呢個係迪士尼號啊，會唔會係贊助㗎？同埋空氣好啊，冇冷氣嘅。冇冷氣啊！係嘅，好刺激嘅。聽講以前用燒煤啊，老婆話見有少少頭暈添，係好熱，因為裏邊嘅係清新嘅空氣嘅，唔係，仲有隔離好多人都有香水。都係啲空調做嘅。唉，最緊要有冷氣啦。唔係呢度有嘅啦，凌霄閣。咁啊呢度就係凌霄閣啊！我記得有一位先生係我觀眾嚟嘅，上次仲遇到過添。喺呢度係職員啊，唔係職員係高層嚟嘅。我記得佢係好多賣 souvenir 嘅，最開心就係買呢啲。係仲有糖沙翁賣喎，咁大隻幾靚啊！蛋撻都有。呢啲位置就睇到好震撼㗎啦！哦，呢個景值唔值得坐纜車上嚟咧？其實先頭使咁嘅錢咧，有80%就係呢個景啦。係啊，有80%嘅錢係睇。80%嘅錢就係睇呢個景啊！好彩今日天氣幾好啊！先頭我哋咪經過中銀咯。喂，咁矮嘅啫喎，原來咁喺呢度睇啊，覺得哇！喺路邊睇哇，震撼到啊，好似望唔到上去喎。我會遮住咗個天咁，但係上到嚟就。咁其實嗰棟嘢都係幾百米嘅啫。我唔係，可能都係差唔多。呢度400幾米咯，最高位。呢個仲要唔係最高嘅地方嚟啦。企陣先啦。咧，對於一個工作日嚟講咧，今日係星期3嚟啦，算多人㗎啦，仲要中午有團嘅。呢度係蠟像館，我哋就唔包嘅，但係有一個免費又可以影。咁啊，睇下嗰位先生係邊個？呢個係邊個嚟㗎？呢個係邊個藝人咧？認唔到，你認唔到？邊個嚟㗎？唔知啊，唔似嘅，似唔似啊？你覺得？邊個嚟㗎？我就係唔知，睇極都睇唔到。劉德華。劉德華唔係啊，睇唔到。就係黃曉明啊！啊，黃曉明啊！唉，唔知。完全唔知。係啦。都係賣紀念品多。咁啊，炳爺嗰啲係幾回事？唔知喎，行下先咯，我邊度知？呢度係嚇？我哋係上咗嚟舊物博物館嘅，佢揾翻啲舊嘅嘢，然之後喺度擺啊啲衣車舊衣車，啲舊嘅風扇啦，仲有人骨啦，麗聲鐘，同埋仲有煙仔廣告。哦，呢個勁啊！你打過未？打過。我哋好似唔知。打過。我哋都用過啊。即係玩過下。打過。呢個勁啦！呢個咧就係推車仔食點心㗎啦，但係冇點心㗎啦，就有個龍鳳喺後邊添，有個喜字，打得㗎喎嚇，好唔好啊？打得㗎。彭彭蓋。汽水蓋。我哋叫彭彭蓋。你唔係叫彭彭蓋咩？都你未聽過啊？我知咩意思，但唔係咁叫嘅。有一個用過一段時間，但係上邊冇畫到咁多字。我哋好後期先用嘅。我哋香港始終唔同咧，係有唔同嘅。啲上課嗰啲書上面畫滿嗰啲用塗改液畫滿嗰啲藝術標誌啊，啲藝術嚟嘅全部都係乜嘢？仲有阿哥哥，哇，好靚仔喎，好後生。你冇呢啲乜嘢？有嘅應該。呢度咪楞住個掛曆咁樣嘅咯。好似係，好似下邊掛曆嘅。咁啊嗰陣內地冇嘅，都係香港攞嚟先有嘅。赤崗嗰個見過有，呢度有龍鳳喜嘅，但係新郎同新娘冇咗個頭咯。呢個櫃啊，呢個汽水櫃飲汽水。好似係中山我見過，仲有用緊。原來以前啲汽水咁大支，喺我哋細玩過係啊。嗱呢種就好後期啦。不跑，我第一個呢啲跑筆機就係阿表哥俾我，香港嘅表哥俾我。
哇！依啲仲有波子，波子啊，同埋呢個係鉛飛筆。行棋，哦，飛行棋。好多都見過。呢個係咩咧？呢個唔知啊。呢個係打一啲數字上去，應該係。仲有一啲電影嘅海報，同埋呢個我估係信箱嚟嘅。哇！大信箱，好似個人咁高。大量嘅舊電視機，呢個唔係電視機嚟嘅，大家知唔知係咩？啊，呢個勁啊！勁啊！雲吞麵，哇！繁體字個麵係呢個麵㗎嘛，呢個麥字喺旁邊，再嚟個麵。帶大家行過呢個啦，我諗冇乜香港觀眾會嚟呢度睇嘅，係嘛？真係啊！其實佢哋都未必會上嚟。唔會啊，好少。係啊，咁我之前其實都講過好多次啊，點解仲要嚟香港？其實我哋去嗰啲地方咧，好多香港觀眾未必會去。係，喂，真係啊！係啊，真係啊！你嗱，我又問下你香港人啊，美國唔好答我。你上一次嚟凌霄閣係幾時啊？做工嗰啲唔計啊嚇，即係你要喺度開工嗰啲唔計啊嚇，真係上嚟遊玩，寧願去深圳啦，寧願不如上深圳喎。係啊，咁我哋去另外一剎睇嚇，呢邊睇完嘅，又嚟到一個平台啊！哇，呢度可以睇到更多，同埋呢度有風啊！哇，好舒服嗰種感覺，有啲風吹埋嚟，睇到個維港嗱，嗰個中環摩天輪啊，係嘛？係。對面海就次次都搭唔到，其實今日去可以搭得到。等陣去坐埋佢咯，等陣先算啦嚇。到呢度咧，又請教下各位嚟自香港嘅觀眾啊，咁應該住得呢啲屋嘅人咧係比較富有嘅，即係係咪？山頂就係嗰度。究竟佢哋如果要買菜係點辦咧？嗱，山頂上面應該就冇菜市場嘅，亦都唔會有人送上去嘅啦。嗱，我估㗎咋嚇，應該就係有工人同埋有車，或者工人坐車落去買。我諗住得呢啲都唔係普通人。係啦。應該係咁理解吧嚇，真係唔知我嘅理解有冇錯？各位香港觀眾請告訴我嚇。我嘅理解應該係冇錯嘅，因為以前咧英國人咧點解要住山頂，就係想同下邊嗰啲平民，佢認為低等的華人分開啊。呢個係真嘅，平民係。咁喺呢度更有安全感啊。咁時至今日啦，咁洋人走晒啦，咁呢度咧就亦都變成係只要你付得到、付出得到足夠的金錢，就可以住得到嘅地方。富人嘅世界你不懂。啱。咁同埋最後一個問題咧，就係如果佢突然間想食雲吞麵咁點辦咧？你仲諗住食雲吞麵，人哋廚師都喺埋嗰度。唉，真係。有道理。所有設施都喺晒間屋入邊。哦。所以就係富人嘅世界你不懂。係。咁啊，同埋咧，我哋成日上網聽見話嗰啲有錢人啊，內地有錢富豪咧買咗幾億嘅豪宅，係咪就係呢啲咧？唔止幾億，可能仲要唔止添啊！係啊，上次唔知邊個富豪拋出嚟蝕咗10幾億，蝕咗10幾億，蝕咗10幾億。有錢人嘅世界真係唔係好明。你諗下嗰時華僑新村都億為單位啦，億零啦，幾千萬啦。唉，嗰時千萬級。而家就唔使。而家唔使。嗰度啊！又嚟到戶外平台啦。嗰度坐翻車落去。唔係嘛？呢度俾人影相嘅嘛，邊係呢度坐翻車？呢個舊車嚟㗎。時間有限，如果咪留待晚上喺度睇下風景啦。前面嗰個位就又可以睇到風景㗎啦。咁啊睇埋嗰個維港夜景就仲靚啦，算多人同埋天氣都幾好。千祈唔好節假日嚟啊！節假日就你人一多，而家今日就啱啱好啦。好似先頭嗰架車咁，其實坐得晒㗎喎。但係如果你等3部車咩？咁你就覺得哇，咁耐都未到我㗎，咁好煩躁咯。但係而家咁就啱好啊！好似我上次嚟咁早冇人咧，又好厭悶咯喎，人都冇個咁。我嚟到呢度啦，上次我就飲咗杯咖啡，但係而家咧就冇咗啦嚇。咁咧，但係一樣啊，分離道仲喺度嘅，可以睇到下邊咯。去食嘢啦，我哋又茶餐廳飲嘢定去邊咧？去邊啊？我就知啊，鼎爺好似係呢度有間。睇下。飲湯。會有2餸飯，應該係冇嘅。包飯一次啊，整個。如果呢度做個係啊，30蚊啊，仲要不得了啦，打交都似啊嚇。
嗱，前面有啲餐廳，我哋嗰度睇下。山頂廣場有便利店添，冇錯，呢度山頂廣場，啲人排隊喺度做咩咧？我想知。係咪買 pizza 啊？度冇理由嘅，旅行團買咩 pizza 得㗎？佢哋應該喺度集中，等夠鐘就去一齊去坐纜車咁解啫。我估，我哋又開始揾啲嘢食下先，睇下有啲咩寫。哇，個像素有啲低喎，我睇唔到佢寫咩字，我用緊麥當勞。餅家敏華啦，就去呢度啫。係啊，麥當勞就冇必要啦。有個鼎爺啦。呢個 pizza 好出名。pizza 都好出名。不過唔想食 pizza。仲有麥恩咯，嗱。雲吞麵。雲吞麵。因為食麥恩咯，你我寧願敏華嗰個啦。敏華整個菠蘿油。係啊，嗱呢啲黯然銷雲蛋，好出名啊！但係我唔係好飽佢。係啊，咪食個菠蘿油嗰陣時係點啊？我想飲。咁都好啊，我哋揾個地方坐下，歇下腳，敏華冰室食個蛋撻，飲杯檸檬茶，奶茶應該唔飲噶啦，係嘛？或者凍檸水嗰啲咁樣無糖嘅咁咯。哦，首先第一個係呢度食粥粉麵嘅，咁仲有敏華喺邊咧？呢個係西餐啊！支付寶600仲要減30咁多添。呢個就係靠得住佢新開嘅。咁我都係覺得敏華會穩陣啲咯。呢個勁啊！你睇嗰啲米芝蓮，哇印到成個額頭都係喎。呢個係咪啊？食點心嘅？呢個我唔知食咩㗎，粥粉小罐啊嘛，食雲吞麵咯。我都未見過有咁多個米芝蓮。雲吞麵艇仔粥，一個艇仔粥50，伊麵75啊咁樣。有冇點心嗰啲？菜咁嘅喎。粵菜咁嘅喎。菜同埋雲吞麵嗰隻。鹹肉粽咁嘅喎。粵菜。粵菜冇點心啊。即係唔係話飲茶嗰隻嘅。炒麵嗰啲咁咯。係。有啲粵菜，有啲。都係粥。粥啊嗰啲。右邊咧就係星巴克，都多人嘅，企嘅咁幾好嘅。我哋啊敏華啦，就目的都係為啲企腳墊一墊個肚咁解嘅啫。香港必食茶餐廳啊，係啊，咁啊，係3檔最高性價。輕鬆茶餐整件多笑話都唔平喎，30幾銀。下午茶時間，我想要一杯。係唔係好餓？其實我哋諗住坐下檸檬茶，我想要飲檸檬茶嘅嘢。檸檬茶加啲咩鬼嘢？係要飲檸檬茶加睇下有冇啲咩蛋撻咁食下係嘛？唔要蛋撻。唔要蛋撻。有冇啲公仔麵鹹牛肉翅？雞翼。飲品特飲，好似同樓下啲唔係好同嘅喎。菠蘿冰。又嚟到一個餐廳，就係山頂上邊嘅敏華冰廳啦。成頭汗啊！搞杯熱嘅檸檬茶。咁咧就哇！呢度點餐係一個好繁瑣嘅工程啦。繁瑣係你自己睇唔真。係睇唔真。咁我揀咗一杯熱嘅檸水咯，揀錯咗，真係好笑嘅。你夠入到啲冰我先。哦，老婆好啊，佢將佢嗰杯嘅冰塊擺過嚟我呢邊。令到我呢杯涼爽啲啦，今日犯第2個小錯誤啊！應該冇糖。咁我哋咧就唔食咁多啦，就食少少一杯熱檸水，再加多一份餐嗰啲小食，咁就係咯。攤凍下先。你一杯先。咁啊呢度嘅風景係超好啊！外邊望到嗰啲咩地方？呢度望出去啊係呢一堆島啊！呢個叫咩啊？呢個係南丫島，即係呢個方向望佢就南丫島。我就係想要一杯咁。係嘛？係啊。要凍啊，最好就係。凍都冇所謂。凍唔凍都冇所謂。就係唔想要加糖。都幾多客人啦，個山頂啊！食呢個薯條同埋炸雞翼咯。同埋仲有少少沙律嘅喎呢度，呢個唔係配菜嘅。但係我哋冇食黯然銷魂飯，因為係食唔落啦嚇。薯條咁咪算啦，啱炸起嘅，攤凍下先。好熱啊！
菜嗰度啫。肉平過菜，老婆。你諗下，真係肉平過菜。咁我哋又食飽咗個下午茶餐，坐得舒服嚇。價錢喺山頂係咁嘅啦，價錢啦，都使成100蚊，都係怪唔得樓下兩餸飯咁受歡迎咧。如果喺度開當兩餸飯啊，哇打交都似可能係嘛？唔知啊。咁接落嚟我哋都唔知去邊。而家差唔多4點鐘啦。如果而家翻去深圳灣嘅話，可能用時2個鐘頭。咁啊5點鐘又好似早咗少少。咁啊可能我會葵廣葵青，即係葵涌嗰邊都係，既然都係往嗰個方向行，係嘛？係唔多人，而且又近地鐵站睇下老婆點決定。至於呢度咧，就仲有一個麥當勞添，睇下麥當勞都係多人啦。呢度仲有佢成日想揾啲戶外平台去行啊。呢度出唔出得到去啊？係可以出嚟啊！下邊仲有個小公園咁嘅喎。呢個點樣去呢個小公園咧？咁啊可以望到上邊嗰啲豪宅啦。影下相先咧。呢度呢個方向應該係南丫島喎，各位觀眾，香港觀眾。如果我講錯，請告訴我啦。係幾舒服嘅，上到嚟山頂，幾悠閒。超靚山頂。呢個另外一邊啊。嗰個千島湖咁啊。係啦，應該係南丫島啊，應該。係嘛？因為睇地圖嘅啫。但係就要幾遠嘅咯。係上邊仲有個平台，上多層睇下，睇埋佢。既然嚟到，我哋又唔趕住翻落去下邊。係啊，千祈唔好趕時間。今日嘅標準就係9點先至仲要我已經早咗啦，早咗少少啊。其實應該再慢啲啊，應該揸車揸得再慢啲啊。咁唔得㗎，你喺嗰個高速嗰度係咪？幾好啊，咁樣咁悠閒。又嚟到一個新嘅區域啊！呢度係唔需要付費嘅，但係都可以睇到好多嘢。又有嗰啲付費嘅望遠鏡啊，嗰邊又有綠草地啦。今日天氣都算幾好，遊客都算幾多。哇！呢度望到仲多風景，成個海睇晒。喺呢度可以睇到嗰個應該會係一個發電站嚟嘅，我估。咁然之後仲有啲貨櫃船經過啊！海天一色啊！海天一色係啊！好靚！嗰啲島係咩地方嚟嘅？咪南丫島咯。哦，即係應該係啊。長洲啊，嗰啲係咪？長洲又唔係呢個方向嘅，好似咩索罟灣啊嗰啲咁樣呢個方向。呢個海拔啊，其實啊400零米啊，唔係好高。又唔算話好高。但係就幾涼爽咯，同白雲山差唔多啊。如果咧去到好凍嘅時候咧，呢度好大風咧，又反而冇咁好行啊！嗰啲東北季候風係今日真係幾好，即係夠溫暖，而且上到嚟又唔會話好曬，又有少風。就係上山嘅時候咧，坐咗喺一班噴咗好多香水嘅人身邊，哇！嗰一下真係好辛苦，係啊！而家行下又好啲嘅。都聞到好多香水味嘅，而家啲佢仲要唔係歐洲人嘅，呢個大富翁夢想世界。即係太平山就係指呢一座山係咪咧？即係而家我哋依嚿應該係啩？我唔知啊。嗱，嗰度咪凌霄閣咯。嗰個寫住太平。係應該係嘅。而家我哋呢座山就叫太平。係。唔知啊，叫觀眾講啊。我係好唔肯定咁講係㗎嚇，其實向各位香港嘅觀眾請教下，我哋呢度係太平山嗱，我已經睇過地圖啦嚇。咁咧喺香港最高海拔嘅地方會唔會就係呢度咧？咁啊呢度我哋喺地圖軟件上邊揾到啊嚇，山頂制高點，咁啊應該係都喺呢度附近，但係我哋唔打算過去。同埋盧吉道觀景台㗎噃。仲有觀景台，仲要俾門票㗎噃。呢個會唔會就係香港最高嘅地方？應該係喎，我覺得。到呢個位咧就最靚㗎啦嚇，
最靚就係呢個位嘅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係有畏高症咧，就即係好似我咁咧，就係要好驚嘅咯。我就企到呢度算啦。哇！你係可以咧再付費啊，上去嗰個釘嗰度嘅。咁係即係可以做到一覽眾山小咯。咁其實咧，就算企喺而家呢個位置咧，望出去咧，你都可以好似喺度騰雲駕霧啊，企喺空中咁嘅啦。咁至於上邊咧，就直頭係空中嚟㗎啦，係嘛？好似呢啲咁樣冇護欄嘅咧，即係冇玻璃嘅咧，我真係唔敢埋去啊！你知嗰個老婆咧就拍得好開心咯，咁啊佢開心啲拍得㗎啦啊！我喺呢邊企下。我哋今日咧就喺呢個山頂嘅遊玩休閒的一天就結束啦。咁我哋就會落翻去山下邊嘅，即係可能去下堅尼地城啊，又或者去下唔知邊度行下食下咁啊，都係堅尼地城好唔好啊？係啊。落到去再講啊！我哋因為我又唔係好想喺深圳食。係啊，嗱，其實咁嘅，我同大家講個故仔先，同我哋傾嘅啫。我寧願喺度食咗，我都唔會翻深圳食，甚至乎兩餸飯都好嚇，因為咧喺我哋住嗰個酒店樓下咧，全部都係嗰啲辣啊，同埋好辣啊嗰啲咯。呢度做咩？就係大富翁嗰個展館喺呢度落去深圳啊嚇。咁因為我哋咧可以喺度逗留到好晏嘅8點甚至乎9點先至走，再坐巴士又好，港鐵又好，坐乜都好啦。咁去翻深圳灣口岸嘅，咁喺深圳灣口岸翻到我哋酒店咧10零分鐘嘅啫，就唔需要預留太多時間㗎，咁所以會喺香港逗留長啲嚇。仲想睇埋嗰個夜景？係想睇埋夜景，咁啊尤其實而家都4點啊，仲有2個鐘頭有夜景咁啊，到時先算啦，係嘛？我哋可以去食完嘢再。維多利亞港夜景。咁啊，不如去維多利亞港。可以，咁我哋喺中環呢邊望過去，定喺尖沙咀嗰邊望過嚟啊？嗱，我嘅建議係咁嘅，都靚嘅。我就想咁，我覺得灣仔望過嚟會靚啲嘅。首先咧，我哋而家咧就先去嗰啲咩堅尼地城啊、網紅嗰啲地方行下先，食少少嘢。有壽司郎就最好啦，或者路上有個壽司郎食少，因為嗰啲唔會飽嘅。又或者去完堅尼地城，翻轉頭食完嘢再去睇夜景，咁樣好唔好啊？一於咁話啦嚇。山頂真係好多遊客啊！世界各地嘅遊客都有啊。遊客為主啊。以真係遊客為主啊。內地㗎啦。你點解唔見阿鼎爺嗰間？係咯，唔見。有冇觀眾可以話到俾我哋聽咧？又話鼎爺喺度有間店。可能執鬼咗啦。係啊，唔出奇嘅，做生意啲嘢係咪先？但係就都 OK 多遊客嘅，比我上次嚟嘅好多。因為我上次咧趕時間啊，嚟望咗2眼就走啦。咁啊，我嚟梗係耐啦。梗係同老婆嚟睇啊，好睇，睇得深入啲啦。即係有個人傾下偈咯。係。咁啊呢邊仲有啲小食，好出名。pizza 啊嘛，我哋睇埋個 pizza， 食就唔食㗎啦。因為嗰啲好流啊。有埋個女嚟佢就食得。再確認下有咩食，呢啲幅圖清好多。雞飯咯。同埋啦 pizza 咯。冇咗鼎爺嗰個啦，應該冇咗。係嘛？應該冇嘅。亞參雞飯。亞參雞飯咯，馬來西亞咯。呢個咯，睇落都好睇。睇落可以啊，嗬。啱先我哋就去嗰個。就去咗上邊。係。我都仲有好多地方未行嘅，呢個係食雪糕嘅嗱。如果個女嚟賣，佢就唔肯走㗎啦。呢啲。仲有雪條賣，呢度 pizza 呢個都好出名嘅。係一塊30幾又唔算話好害人聽聞。你加一杯蘇打汽水啊！叫埋嘢飲58蚊，可以啊。佢係好大塊嘅，因為其實喺呢度望埋去咧，嗰塊餅咧好誇張啊，大到。因為呢種嘢咧，你睇落去唔咩啊，食落去又好鬼飽。係啊，食完之後就好飽，就係咁樣。哇！你個 pizza 大到，好啦，咁我哋真係去坐纜車喺嗰度落去啦嚇。好多旅行團啊嚇，聯合港澳呢啲我估應該係內地嘅旅行團啦。咁有啲遊客嘅自由
唔係自由行，係自由活動嘅時候上去揾啲餐廳坐下食下咁咯。好多旅行團喺度。上邊又有個餐廳，不過好似冇開門嘅，裝修緊啩。呢度有一個。同埋應該咧係越夜越多人㗎。呢度仲有個舊電車啊，1888年嘅纜車。不過而家就唔用啦，到1998年，100年嘅纜車，山頂纜車呢度寫住，佢仲要係人手開嘅。1882年，半山區居民當時咧大多數以轎子代步。就係佢啦，亞歷山大分離。咁啊起咗呢個纜車，咁啊以前啲票係咁嘅，咁啊搣飛咯。後來咧就變咗凌霄閣山頂廣場。咁其實分咗兩部分嘅，先後我哋坐山頂廣場啦，最初行係凌霄閣。1982年原來嗰陣係咁樣嘅，咁都變化唔係好大啊，但係就多咗個凌霄閣咯。咁再往前數就更加唔同啦。纜車總站仲有停轎嘅添，就係纜車個樣。呢個似依家啲版本啊。咁而家就最新第6代纜車。仲有郵票添，仲有人帶啲狗狗上嚟行喎。嚟到傍晚，而家呢個時間咧，即係開始涼爽啲，冇咁熱。如果去到越夜越多人啊，係。夜越多人啊！我懷疑個個都喺度等夜景一次。可能係啊，個個都喺度等夜景，但係4點幾鐘等就唔好啦嚇。話咧，如果而家上到嚟4點幾食少少嘢，等到其實6點半左右就開始天黑㗎啦，都唔係唔得㗎嚇。但係我哋就唔等啦嚇。等着燈，我哋落翻山下邊睇，好冇？坐纜車應該係。最遲嗰班纜車係11點，冇錯。呢度雪糕啊賣，應該係啊。小食。拉布雪糕。係啊。食雪糕，每個人嚟到呢度咧都好放鬆，喺度遊玩，咁啊開心啲，咁啊使多啲錢咯，啱㗎，好事嚟㗎。呢度仲有地圖可以睇，呢個係步行嘅路徑啊！嗱，如果有閒情逸致咁啊，可以慢慢行，咁啊記住佢行到去邊度，咁咪有啲咩嘢睇咯，全部寫住晒。日文、中文、步行路徑、英文，步行落去啊！步行要幾耐啊？你可以試下喎。唔好搞呢啲。真係㗎啦，你手下啊！即係如果你又唔坐纜車由呢度。如果唔坐纜車咁點咧？呢個太平山自然路徑嘅步行路大風。嗱呢度有寫咧，我哋先係話幾億嗰啲屋咧，真係嘅5億4千萬啊！97年。億㗎啦。億聲㗎。因為有個富豪近排出售蝕咗10幾億啊！係啊，好出名嘅咩？我唔知咩，啲地產富豪。嗱呢度有寫啊，喂，有寫要行幾耐啊？160分鐘。160分鐘。去到香港大學。山頂環迴步行徑，咁即係喺呢度一路行兜一個圈就係90分鐘。咁如果去到紫色嘅，咁其實都好喺呢度薄扶林一路行到香港大學，係啊，就要70分鐘，即係1個鐘頭多少少。又唔算話好遠。又唔算話好多啊！不過我哋都買咗來回票。係啊，唔買來回票都唔係行啦，係嘛？又有遊客咯喎，我哋坐車走不如喺度。係啊，行啦，同埋咧有風啊，唔知會唔會落雨咧？落翻山啊，都係。我哋又坐纜車，哎呀，啱走咗添，等下一步啦，等下一步咪可以坐頭位啦。